咁其實我哋作為一個 biochemistry 嘅人，我哋或多或少其實都一定會了解基本嘅 chemistry 同埋醫藥或者係 disease 嘅 knowledge。咁呢個我哋基本嘅。咁其實點解我一路強調基本咧？就係因為你入咗一個行業之後，你會發覺原來自己識嘅嘢真係好少嘅嚇，好多點頭啊！呢度我發覺。咁因為其實你一路要做，跟住之後先至可以學嘅。咁但係我哋嘅優勢在於咩咧？就係因為我哋有個基本。咁如果我而家今日話俾你聽，你聽日要去 handle 一個 clinical trial， 如果你裏邊所有嘅字你都唔識嘅，淨係識 is and der 嘅話咧，咁你就真係好難去 handle 嘅。咁但係我哋有嘅係一啲譬如話醫學上面嘅少少嘅知識，我所講嘅係少少啫，即係因為你可以 at least， 如果你真係知道嗰個字背後大概少少意思，你 at least 可以去 Google 查下，你可以去 Wikipedia 度查下。或者係關於一啲 mechanism 啊嗰啲，可能我哋已經係 year one 嘅時候讀已經忘記咗啦。咁但係如果我哋要 pick up 得快啲嘅話咧，總比讀 mathematics 或者係讀 physics 嘅人會快啲。我冇話佢哋唔可以學，但係作為一個 biochem 嘅人，我哋係喺呢方面容易啲去說服我哋嘅老闆啦，或者係說服我哋嘅同事咧，我哋比較容易啲去接受嘅。咁另外咧就係我會覺得科大。頭先你講嘅就係 biochemistry 同埋科大啊嘛，我覺得科大有另外一個嘅好處咧，就係我之前講 talk 嘅時候都有講到嘅，就係科大嘅人咧不嬲都比較 competitive 嘅，即係個 attitude 上面係比較好競爭嘅。咁我會覺得呢樣嘢係比較適合我哋喺 industry 裏邊工作，特別喺 pharmaceutical 一個比較競爭性嘅環境裏邊。原因咧就係因為可能我哋成日都唔認自己，你話大學邊間第一咧，成日都話科大係第三嘅，呢樣嘢我哋真係好唔服氣嘅，係咪先？咁就係呢個唔服氣嘅精神咧，我覺得非常之好，因為你要喺個 industry 裏邊話到俾人哋聽，我哋係真係可以做到 topless 嘅，最 top 嘅。咁你就係，但係呢樣嘢係需要 evidence 噶嘛。咁我哋嘅 background 啊，我哋嘅所讀嘅嘢啊，或者係科大佢本身好 encourage 我哋有 exchange 啊，或者係各類型嘅國際交流嘅，咁呢樣嘢都係幫到我哋去嘗試嘅。其實好坦白咁講，如果唔係科大當時我讀 PhD 嘅時候，佢話俾我聽，我一定要出2份 paper， 仲要參加一個 international congress 嘅話咧，我都唔知道原來自己咁鬼死渣嘅。因為其實我成日都以為自己喺科大我好勁嘅，即係又攞 this scholarship， 即係沾沾自滿。跟住你出到去之後，發覺原來算得啲乜咁樣？即係其實反而係因為你有個國際視野之後，你先至發覺知道自己嘅 position 喺邊嘅。呢啲都係科大同埋個 program biochem 俾到出嚟嘅效果嚟嘅。